伙計啊，係嚟，先生想要啲咩？我想加多個豉椒炒蟹。哦，2斤就怕夠啦嚇。好啊。想肉蟹還是膏蟹咧？膏蟹係香啲噃。咁啊。肉蟹啦，我驚你食咗膽固醇高。係喎，肉蟹啦。哦好。對唔住，係豉椒炒肉蟹2斤。係啊，豉椒炒肉蟹啊。對唔住啊。想咩啊？快叔，等我嚟，得派2斤啊！邊啊？搞咗咁多輸個馬鼻，有賭未為輸，張單啦喂，搞錯啊！哇，哼，豉椒乜蟹咧？豉椒梗係膏蟹啦，豉椒膏。啱清上嚟嘅啫喎。得，出。呢度係報銷，入落我戶口度。使咩咁啊？拎嘢啦！而家咪拎啦！哇，好彩冇跣到。唉，碟蟹得未啊？咁耐嘅。得，你攞出去啊，品東。豉椒蟹。點解霉嘅？完全唔新鮮啊！咦，有膏嘅？伙計，係。喂，我要嘅就豉椒炒肉蟹，點解會有膏嘅？豉椒膏蟹2斤，冇錯啊。點會啊？明明驚膽固醇過高，特登叫肉蟹嘛。哦。哎呀，點解有廁紙嘅？喂，你哋廚房點做嘢㗎？叫你老闆出嚟。唔好意思，幾位，下次我哋唔會噶啦。仲有下一次，揾人幫襯你得啦。唉，呢啲個鋪頭啊，認真唔好幫襯啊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。咁搞法都有啊，真係。對唔住啊客人係叫豉椒炒肉蟹，點解會變咗膏蟹？呢張單邊個落㗎？唔係我落噶。係我落嘅。咁撈蟹咧？撈上嚟嗰陣，啲蟹係咪生㗎？我撈上嚟嗰陣，隻隻咿牙扮爪，不知幾生猛啊！咁啲蟹邊個拎入廚房嘅？
係我拎入去嘅，我仲交咗俾阿東添。咁上台咧，碟蟹係邊個拎上台㗎？都係我，係我。我冇說話好講，你有冇？我諗品叔都係一時唔小心。而家人哋話我哋廚房點做嘢，廚房係我負責嘅，我就絕對唔可以容許啲冇水準、唔合資格嘅人留喺度，影響我哋嘅廚房嘅質素，影響我哋酒家嘅聲譽。唔知係點啫？就係想炒品叔啦。唔係嘛？使唔使咁大件事啊？人有錯手啫吓。係啊，我知道，我應承過你啊。不過法律不外乎人情，我哋教學生都記3次大過先至趕出校。如果定咗啲規矩，我哋唔遵守嘅，咁定規矩嚟做咩啊？我明嘅，做錯嘢梗係要負責。橫掂我喺度都幫唔到咩手，無謂喺度累人累物啊！品叔，品叔，馬師傅可唔可以？唔可以。搞錯啊！喂，Joyce姐咁點啊？而家或者我試下再勸下佢啊。品叔，品叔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做咩？睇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我做咗酒樓咁耐，唔通我仲唔明咩？今次我都唔幫佢啊！睇佢斯斯文文都唔係好人嚟，咁唔掂噶嘛嚇！唔啊！而家人證物證俱在，就地正法，好應該嘅。人咩證啫？啲表面證供嚟嘅啫嘛。你撞到你唔好出，唔關你事嚇，大家知嚇。品叔，總之唔使律喎，有我哋咁多人撐你。嗱，唔啱賭鋪，我包嗰條友咧踢你唔走啊！係一定撐下你，撐下你可能係品叔。誤會嚟嘅啫。係咯，誤會嚟啫嘛，使乜理佢？冇嘢嘅。冇事。品叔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會搞成咁噶。在時都唔關你事嘅。唔關佢事，關邊個事啊？品叔佢睇住我大，邊個話炒你？即係同我唔妥。我今次實撐你啊！多一事啊，不如少一事啦，蝦頭。唔得，條死貓咁過分，佢踩我可以忍啊，但係今次燒埋你個搭，我實同佢計。嘿嗱，大個仔啊，嘿夠義氣啊嘛！總之咧，今晚你喺度好好地瞓一覺，聽朝一早我拉你同條鹹魚講清楚，記住啊，有我有你，啊唔使驚啊，品叔，唔使驚，品叔，冇事啊！加油！蝦頭你唔好咁啦。係啊，品叔使乜理佢啫？開工啦！喂，企喺度啊！我而家以百里仙老闆嘅名義話你知，品叔佢唔炒得。我淨係問你一句，你講個說話算唔算數先？你唔好諗住擺佢上台啊！而家係我同你兩個人嘅事啊！我做事一向都係對事唔對人嘅，我同你冇咩好講。當我冇到，你同我企喺度啊！仲走你黑頭！品叔，你俾啲時間我啊，我會諗辦法解決噶。我想加一個豉椒炒蜆。豉椒炒蜆起先啦。得啦，加油！唔好以為你自己好巴閉啊！而家同你一齊炒呢豉椒炒蜆，如果人哋食過話我嗰碟好食嘅，品叔可以留低，你即刻同我消失啦！喂，蝦頭，搏唔過啊！搏咗機會贏啊，搏下輸硬啊！做嘢啦。做啦！要贏佢得一個方法，就係俾佢快。啱，先飛水再炒，咁啊最快啊！
好嘢，蝦頭。文師東哥，你哋聽住啊！生炒蜆咧，雖然時間耐啲，但係只有咁樣先可以保持到蜆嘅鮮味。我話唔係啦，我覺得蝦頭嗰碟都一樣嘅啫。個客食完蝦頭嗰碟片啊，都滯晒啦。就算你碟票飛啊，冇用啦。哇，好香喎！點解會係你又攞出嚟㗎？碟嘢蝦頭炒嘅，總之品叔嘅命運咧就決定喺碟蜆度。我嘅命運。好味啊！好食你要講大聲啲先得啊！好食啊！好食啊！豉椒炒蜆啊，小姐。我嗌嗰碟嚟咗咯呢碟先係你嘅。喎。咁呢碟咧？呢碟免費嘅，送嘅。送嘅？喂，正話人哋已經話我整嗰碟咩話？好食好味。好食啊！呢碟仲好食啊！喂，小姐，你講多次。呢碟呢條友整，呢碟我整嘅。你睇下我個樣吓，你知道點樣俾個答案啦吓？講啦！喂，我唔記得咗我失憶症啊！咁頭先嗰兩碟咧撈亂晒咧，我都唔知邊碟好食啲。哦，唔緊要，食多次啦。好飽啊！算你搏命叫嘢食嘅喎，好食得嘅喎，飽。頭先嗰啲氣氛同而家差咁遠，咁胃口梗係差啲㗎啦。喂，郭小姐，食多2隻咧，唔會飽得去邊嘅。人哋係客嚟㗎，唔好難為人哋啦。其實人哋一早已經講咗個答案啦，只不過有啲人唔願意接受事實啫。咩啊？我聽唔到噃，我哋聽唔到啊！總之咧，食多次啦。你叫我試都得，不過試完要俾我走㗎。食完先講啦。仲有啊，我要去嗰度試。不過最好咧就唔知邊隻打邊隻就好啲。係咯，啱嘅，公道啲嘛。食啦，食完先好講邊隻好食啊！嗱，右邊呢隻咧，豉椒味就好香喎。食嘢。左邊呢隻咧，豉椒味都好香喎。不過咧，嗰啲蜆肉都好鮮甜。即點？所以講第二隻好食啲啊！喂，佢食嘢未俾錢喎。有咩啫？玩下啫嘛。嗱，總之品叔點都唔走得。講晒。你知唔知自己好無聊、好幼稚？我講過，達唔到要求嘅就要被淘汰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哋唔好再嘥我時間。你講句嘢啊！我好難做㗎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其實大家都有錯，點解要品叔句嘢孭晒咧？有錯咪改咯。如果你哋肯認錯嘅話，品叔就唔使走噶啦。我哋一齊改，改到唔會再錯為止。你哋唔出聲，品叔就要走噶啦，出聲咯。其實都唔係一定要炒人嘅嚇。係啊。係啊。炒乜嘢啊？高姐。有人想炒人。嚇？炒下品叔。咩啊？炒品叔？邊個咁大膽啊？係。哦，你係老闆，你話要炒品叔㗎係嘛？其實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係咪啊嫌品叔老手腳慢，所以阻住你賺錢，你炒咗佢啊？
我啊，仲以為你一心想搞好個百里鮮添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品叔咧係呢度嘅老臣子，唔炒得噶。做老闆咧係應該同大家同甘共苦，梗係啦。咁咧佢哋先至會搏晒命噶嘛。你喐不喐就話炒人喎，咁佢哋點會服？點會同你哋搏命啊？你咁冇人情味嘅，都唔適合做我哋呢度老闆啊！菊姐，其實總言之咧，品叔係唔炒得嘅，講晒。聽到未啊？品叔點都唔炒得啊！品叔，我睇送到呢度好啦，就嚟開議市噶啦，大家翻去幫手啦。放心啦，品叔得噶啦。品叔啊，真係好唔捨得你啊！其實我都唔捨得大家噶，不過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呢個日遲早你要嚟啊。其實大家唔使咁難過，開心啲啊吓。係咯，而家品叔啊係去享福噶，做乜嘢你哋好似搞到愁雲慘霧咁嘅啫？保重啊，品叔。如果你侄仔對你唔好嘅話，即刻 call 我幫你教訓佢。誒，點會咧？阿品叔話佢侄仔當佢老豆一樣啊嘛。計我話啦，品叔啊好似中咗3次咁啊，下半世啊安樂晒唔使憂噶啦。唉，我出到去安安樂樂。不過我諗啊，品叔好快都唔記得我哋噶啦。點會咧？我一定記得大家噶，一定記得百里廝。你老人之外發作咪唔記得我哋咯？你人老人之外。走啦，仲咁講？蝦頭咧仲未起身啊？佢一早啊就出咗去啦。品叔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叫佢由俾心機學廚教好百里鮮嘅。哦，咁再見啦，再見。再見啦，品叔。拜拜。保重啊，品叔。保重啊，品叔。拜拜，品叔。小心啲啊，品叔。拜拜。拜拜。一路順風啊，品叔。拜拜。小心啲啊！